今日尋味中山，出發沙溪一間本地人推薦嘅隱世寶藏農莊。聽講佢哋有自己嘅雞場、魚場同埋菜地喎，真係夠晒原生態啊！我哋試試佢。我哋進入美食名鎮沙溪啦，有冇 local 推薦下附近有咩特色美食啊？到咗啦，荔苑老魚莊啊！一落車睇個門頭咧，好似去咗個好有嶺南特色嘅莊園咁啊！我哋入去參觀一下先。嗱，入到嚟咧個景色更加靚啊！呢邊有一個錦鯉池，呢邊有一個石磨，都係嗰句啊，小橋流水人家，食飯咧應該都唔會差嘅。哇，唔係吹水喎，好少農莊咧有咁大嘅魚塘啊！你好，歡迎光臨，請問先生幾位啊？今日5位。需要坐房還是坐廳呢？有冇房啊？今日？有房啊，剩低一間響度。好。呢邊啦。靚女，你哋魚莊都幾大嘅喎。係啊，幾大㗎？呢度成個山頭都係我哋嘅，上面係龍都菜館，我呢度咧就係魚莊，係食火鍋燜鍋嘅。呢度係中山邊個位置咧？中山沙溪龍都，前面就係105角道。你哋嘅魚場、雞場同埋菜地係咪都係自己㗎？都係自己㗎。可唔可以帶你參觀下？可以啊，我一陣叫大廚帶你過去啊。好。大廚真係啲菜都自己種嘅喎。係啊，啲菜自己種啊，有苦麥菜啦、花葉啦、莧菜啦，真係夠晒原生態喎。呢個就係自己嘅魚塘啦，係嘛？係啊，睇呢個塘幾大。咁啊，今日介紹我4條咩魚啊？食條無骨大頭魚啦。咁啊，你親自撈俾我喎。好啊。哇！呢個就係大頭魚啦。係啊。幾重到咧？呢條5、6斤噶啦。釣夠水味㗎呢個。釣咗個幾月噶啦。係攞清水攞落食，好正噶啦。喂，老細點啲大頭試下我啲中山特色沙蘭雞啊。呢種就係沙蘭雞啦。係啊。外觀上邊有咩特別咧？有些少同清遠麻雞相似咯。可以點整嚟食？浸嚟食好正噶。即係攞咩湯底咧？石橄欖啦。揀一隻靚嘅。老細嚟到中山嘅試下我啲石岐鴿啦，好大隻噶。哇，好生猛喎！呢啲幾多日嘅鴿咧？個幾月噶啦。即係唔屬於乳鴿咯喎。唔屬於啊，屬於老鴿噶啦。做湯鴿就最正，豆腐靈浸佢。試試先。OK。今日呢餐中山沙溪龍都魚莊嘅特色菜真係夠晒豐富喎，有自家養嘅大頭魚啦、沙蘭雞啦，同埋乳鴿咯。先試下呢隻中山特色走地嘅沙蘭雞啊！單睇個賣相咧，真係肥瘦適中，外皮晶瑩剔透喎。搭配埋佢哋百年傳承石橄欖鍋底，可以擦出咩火花啦！等個石橄欖鍋底滾咗咧，就可以放半隻呢個沙蘭雞落去先啦。冚蓋等佢煲滾咗之後，再滾8到10分鐘就食得啦。好，夠鐘就可以開蓋食雞飲湯啦。哇，呢個沙蘭雞啖湯真係好香喎！試下個沙蘭雞先，睇睇有冇傳說中咁好食呢？依然都係最中意食嘅雞髀啊！話走地雞呢，果然啲肉質呢，定係健碩嘅喎，賣相好飽滿啊！再入埋一個食雞絕配嘅薑蓉。沙蘭雞，果然沙蘭雞啊，肉質咧特別香啊，而且外皮咧好脆喎，果然名不虛傳喎。再試埋呢個石橄欖沙蘭雞湯，睇睇味道點樣先。哇！講緊呢個秘製嘅石橄欖湯底，呢個天氣飲咧真係特別清潤嘅喎。講到明係自家養嘅走地沙蘭雞咧，佢哋會配埋雞雜嘅喎，而且入邊有雞津滋喎。大家有冇食過咧？試完隻沙蘭雞咧，再試下一個清水無骨大頭魚啊！魚肉、魚頭、魚尾咧用嚟清水浸，魚骨咧用嚟椒鹽喎。先試下一個大頭魚肉先，放落去個清水度，一定要蝦眼水啊！慢慢浸佢，慢慢嘆佢，7到8秒就食得啦。好，夠鐘食得。吊個水嘅大頭魚咧，可以零舍雪白色嘅喎，一定要入埋一個靈魂嘅薑葱豉油再食啊！真係零舍嫩滑鮮甜嘅，果然吊夠水啊！再試下呢個清水浸嘅大頭魚尾啊，放落個蝦眼水度浸佢5、6分鐘食得啦。好，夠鐘食得。試下個魚頭先，哇！睇個賣相咧，真係新鮮嘅，特別 Q 彈啊！又話要飲一個靈魂嘅薑葱豉油再食。哇！好似食啫喱咁啊，滿滿嘅膠原蛋白啊，一樣好鮮甜嘅喎。嚟到中山，梗係要食石岐乳鴿啦。除咗紅燒乳鴿之外咧，呢個土茯苓乳鴿湯咧又係新嘗試喎。嗱，我哋點咗3隻乳鴿啊，真係一煲啊，很滿都是料啊！乳鴿咧，有人中意食頭，有人中意食翼，我係中意食髀嘅喎。試下先，乜嘢都唔使飲，先試到真味道啊！哇！佢哋嘅乳鴿咧，果然夠晒身啊！這身咧一樣好嫩滑，好有乳鴿嘅香味，一啲騷味都冇喎。呢個土茯苓乳鴿湯咧就啱晒個天氣飲啦，開一碗試試先。哇！真係未飲已經聞到個香味啦！哇！真係好清甜喎，有淡淡乳鴿嘅香味，啱晒個天氣飲啊！今日呢餐中山沙溪嘅乳鴿雞火鍋真係夠晒嘅特色啊！
食完出嚟呢，仲可以散下步啊！中山有咩好嘢食，記得話我知啦。